有牙科疾病咧就會好辛苦，係咪啊？亦都嘥好多錢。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定咧要由預防開始着手啦，唔好等咧出事咧先至嚟，好慘啦。咁同埋最快嘅檢測咧，有冇啲咩科技咧？有，香港有個醫生咧就開始嘗試做緊呢啲嘢。咁我就諗下點樣可以幫你喺屋企都更加容易知道自己有咩地方需要多啲注意咧。所以我就做咗咁嘅工具出嚟啦。我哋咧，我都識好多老人家㗎。老人家咧，其實有一啲咧都年紀太大，咁有啲牙係剝落啦。咁其實剝落咗都仲有啲剩嘅，但係我哋點樣 keep 嗰啲咧？我哋要諗，要留意啦。原來點解講到話口腔嘅情況會影響全身，就因為嗰啲細菌咧，除咗打爛晒你啲牙肉之外咧，佢仲走入去啲血管度，跟住點啊？周圍行，佢行到去邊啲器官度，咪會影響到佢哋咯。咁所以點解我哋近年咁緊張話啊？原來口腔健康會影響全身，結果係咁講，就希望大家可以把握呢個機會，大家控制到嘅範圍底下咧，減低大家嘅健康嘅風險。呢個就係我哋做嘅呢個叫 AI 工具咧，想最幫到大家嘅位，就係趁大家嗰個牙肉同牙骨仲未萎縮嗰陣時，我哋就開始早啲發現問題，早啲做啲嘢，等你咧可以變翻去一開始健康嗰個階段啦，就唔使去到後面甩晒啲牙，係啦。